嗱，我俾個機會你報警，但係佢仲知啦咁講，你好大鑊㗎話聲啊，細佬！大班人喺度做證嘅。嗱，我話聽人哋講嘢，你要報警。嗱，我時都係我都公務員嚟㗎，你唔好以為啊，做嘢你咁樣啊，你報警啦！冇講啦！我話你騷擾我啊，聽啊！坐3個月監啊！好驚！啊，聽啊，你驚咪報警啦！我未夠16歲坐咩監啊？公務員嘥氣啦你！你咪收行為咯！屌你老話真係騷擾你，啲戇居咧11點嘅夜晚。你講住話聽。你話喺樓下就唔同啦，司機有權出聲，你冇權出聲。啲戇居你啊！你騷擾人哋講嘢啊，聽你知唔知啊？屌你咁咪夠16歲啊得啊！嗱，10歲初倉人啊！啲戇居，我發嚟你咁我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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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去報啊！我教精你㗎咋，我聽啊！啊，大學生啊你啊！我小學生嘅啫，我叻喺我哋話人都就咁句啊！中意你，你報警啊！嗰度報警嗰度我識唔識你啊？講出嚟，嗱一聲啦，聽啊！我哋老個你啊，樓下就唔同啦，樓下咧嗰個影響到個駕駛啦，你都唔識法律上層個下就唔等啊！聽啊！你唔齊咁嚟，我好撚驚你。你唔好等我咁大年紀就係啫，我頭都唔醒過你。啊，你做咩人啊嗱？16年啊，人生啊，冇啦！我喺公務員生活36年啦。佢喺樓下咧就唔同啦，樓下真係犯法啦，覺得啱。但係你從住我司機駕駛喎，安全駕駛。哎呀，揾到咯！揾到打電話俾佢。人哋做咩咧唔能夠干預人哋嘅，人哋嘅自由嚟噶嘛？呢個大陸啊，係嘛？你係解放軍啊？咁你老母為翻我民族。我係依陣啊！邊個嚟啊我？講啊！你琴日飲咗我啊嗱？冇講啦！呢個即係有個電視有講話啫嘛。